政府啲部門咧係冇靈魂㗎做嘢，佢基本上咧係食塞米㗎。嗰班友咧，大部分都啲公務員啲咁嘅友都好多都係黃友嚟嘅，佢一味係呃飯食㗎。好多啲政府部門嗰啲友都係黃友嚟嘅，全部都大懶蛇。收到匿名投訴就踢一踢咗咁啊，搞一揼啦咁，跟住一運用佢嗰個哇尚方寶劍，危害公眾安全，一刀就劈死你。喂，好生意又死，冇生意又死，係嘛？官逼民反，藍絲都變黃絲啦，係嘛？即係你又唔怪得人哋宏福苑咧嗰啲聽證會啲人咧，即係藍絲都變黃絲嘅聽到，喂咁腐敗嘅你香港政府嗰啲部門喺宏福苑呢件事件裏邊差得咁緊要嘅，喂我呢排都其實都唔敢講噶啦，因為咧如果我講宏福苑聽證會咧，我都死好多細胞啊，仲有啊，我自己都有捐錢嘅，都以數十萬嚟計嘅，捐俾啲災民。即係我自己都覺得都好慘嘅呢單嘢，但係個問題咧，我都唔敢再講啦，因為有好多別有用心嘅人咧，就話我咧以災亂港啊！哇係，跟住咧喺個咩啊 Save Hong Kong 精神病個 Facebook 咧，日日都做我咧話我以災亂港，因為宏福苑嗰單嘢咧，我就第一個，我係全香港第一個要求消防處阿楊局長下台，到我今日都係咁講，失職。救人就一流，救火就9流，救人就100分，救火就0分。成單嘢通天大火災，燒咗7座樓。呢個楊局長又話呢樣唔出得，嗰樣唔出得，連人哋習主席柯打話要高度戒備，深圳啲消防處行晒人去蓮塘嗰度過關，跟住你。消防處處長又話現場有800幾個消防員，唔需要內地嗰啲人啦，亦都唔使呢個無人機救火，亦都唔需要雲梯，亦都唔需要直升機掟水彈，乜都唔使，我哋淨係睇住佢燒通頂，就係我哋消防處救熄噶啦咁。呢條楊局長到今日仲出緊幾十萬糧，係嘛？你聽完個聽證會，你嘅人都激到生蝦咁跳啦。係嘛？我都係已經唔敢講噶啦，宏福苑，我費事俾嗰啲咩唐山大地震 Facebook 啊，咩 Save Hong Kong 精神病人嗰啲 Facebook 日日做我以災亂港，係嘛？我就係講真話嘅啫，喂，我唔理即係我唔理黃定藍啦，我唔理你政府定係平民啦，我就幫你不。